好，大家好，歡迎一齊翻嚟啦。咁我哋逢星期日早上10點鐘，漸靜默三經研修證書課程啊。咁我哋係第3個單元啊，默成嘅單元啊。咁默成嘅單元咧，我哋咧講完住心品，跟住開始講即身成佛義章，弘法大師所做即身成佛義啊。跟住由各班上人啊，再整理嘅即身成佛義章。咁講完之後咧，我哋應該用今堂同埋下一堂應該完成即身成佛義章嘅。跟住咧，我哋就會去進入整體大經36品嘅結構同埋點樣由呢個大經去到經變儀軌。咁我哋聽過經變圖啊，經變圖就係譬如好似大家敦煌石壁、妙法蓮華經所有比喻都喺呢個石窟裏邊咁變咗嚟講，大家見到一啲圖畫圖像就知道個比喻咁佛陀係透過比喻嚟説法。咁我哋咧喺佛教第二次起革命發覺原來要定住我哋嘅心咧咁呢個一定要有下手處。咁第一件事就真言嘅秘密啦一字含千里第二件事咧就係儀軌嘅修法。呢個儀軌修法咧令到大家咧進入咗正道嘅透過儀軌而正道呢個咧就係真言中嘅秘密。呢個係不可思議嘅咁否則嘅話咧講到天下無敵，道理又通達，道理運用嘅時間咧完全一竅不通。咁再透過儀軌嚟正道同一尊同一本尊同一個偉大嘅生命體結合為一體透過儀軌正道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去了解到經變儀軌。咁不論係大經嘅體系，還是金剛頂經嘅體系都係走呢條路線咁所以當其時佛教起革命嘅時間咧，不論係喺即係所謂嘅南邊嘅印度，還是係中印度或者我哋叫比較北邊嘅印度啦都用同一個路線嘅咁當其時當然啦由呢個大經基本上咧係比較貼近呢個所謂嘅中論嘅體系。咁去到金剛頂經喺南方嘅出現咧，就比較貼近呢個所謂唯識嘅體系。咁後期一個係陸路，一個海路傳嚟中土分別由是無畏同埋金剛智咁嚟到中土嘅時間咧，咁根據翻中遠流嘅説法咁咧就係佢哋互相頂禮互相歸依，咁所以咧就融合咗胎藏界、金剛界咁所以咧就係形成咗喺中國開始傳法嘅時間由呢個北空一行禪師去到慧果阿師嚟基本上咧都係金剛界、胎藏界。金剛界秘密咁所有源頭都係毗盧遮那，呢個叫理體。理體咁呢個理體點樣能夠去翻一步落實翻去到現實人生咧？現實人生一定我哋要揀選一個屬於我哋能夠升呢嘅故事因為每一個佛經、每一個佛菩薩其實係一個故事嚟㗎咁印度嘅修行就將呢個故事同我哋合而為一，所以我哋擁有咗呢個故事主人翁嘅力量佢哋嘅願力，即係佢哋意志由意志所生起嘅身體叫意身生咁所以擁有咗呢個由意志所生起嘅身體，甚至呢個世界都係由呢個意志所組成嘅。呢個叫意志與表象世界，連西方哲學家叔本華都可以講到呢一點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基本嘅道理。其實修行裏邊冇秘密嘅，即係話我哋世間上面能夠完成任務，證明我哋正道。我哋越喺世間嘅任務向前進嘅時間咧，我哋叫智用就能夠證我哋正道證到呢個理體存在只一個道理。對於我哋咁到最後不論大家修任何一宗、任何一尊，基本上都證大如來所以咧，我哋叫透過金剛界，我哋證到胎藏透過胎藏，我哋肯定到自己之後任何一尊都等於大如來所以咧兩者係合一嘅呢個好基本嘅概念咁所以咧，我哋學完呢個大經每一章嘅大綱之後咧，我哋會開始審視下呢個所謂胎藏界曼陀羅世界觀。其實呢個係最完整嘅佛教嚟㗎啦，呢個係佛教嘅開花，去到即係個最純正即係將理論同埋實踐合而為一而唔涉及任何污污穢穢嘅咩雙修咩古靈精怪嘅我哋所謂嘅殺道法什麼嘅奇奇怪怪嘅一啲
外道思想。咁基本上咧適合雙修嘅，由於印度傳統文化裏邊聖力派出現啦，後期傳去藏傳佛教嘅一宗咧，就好着重聖力派修行嘅，所以佢哋大圓滿咧或多或少咧，其實都係圍繞住雙修而嚟嘅。咁呢種嘅聖力派嘅修行咧，我哋都叫左道，因為印度傳統係將女嘅神子擺喺左邊嘅，擺喺個所謂大神嘅左邊所以佛係擺喺中央嘅話咧，咁佛母咧就擺喺左邊，所以叫左道咁解咁基本上因為搞聖力啦，所以叫婆門所以叫婆門左道。咁所以咧，其實咧藏傳佛教就叫婆門左道。但係今天因為大家諗起婆門左道咧，就諗起啲我哋睇嗰啲鬼片嗰啲個樣行出嚟知道壞個樣行出嚟知道壞嗰種嘅叫婆門左道咧。所以咧佛教藏傳嘅人咧就好憎我哋講婆門左道，但係佢真係左道嘅因為係喺古代嘅時間，左道代表咗以雙修為主嘅一種修法其實咧古代係如實報導嘅，冇貶義嘅。今天佢哋覺得好侮辱，咁但係咧呢個咧冇所謂啦，反正我哋咧知道個歷史淵源就得啦所以咧其實咧唔涉及呢個左道婆門嚴格上嚟講呢個藏傳嘅佛教咧，其實喺後期不論明朝都曾經何時進入中國，咁但係咧就不被接受嘅。其實中國國家其實係唔需要，亦都叫唔 welcome。咁呢個咧其實反正去到日本咧就將呢個所謂比較清純嘅，我哋叫精神佛教或者叫純正。日文咧就倒轉嚟，所以叫精神佛教啦咁咧就將佢咧保持1200年。因為日本文化咧呢個特別嘅地方咧，我哋都唔能夠唔佩服㗎1200年所做嘅事叫做咩如一日1200年如一日。咁呢個咧就修行嘅方法每日嘅行儀即係每日嘅行儀，即係嗰個儀軌要保存，絕對保存。甚至將啲古物喺度保存嘅咁所以咧其實係曾幾何時大家都知道呢個余宗堯教授曾幾何時喺東京喺日本住咗一段好長時間，好似1年半就係入去個藏寶閣，即係咧呢個屬於國家級嘅，就係由宋即係我叫咩可能宋朝或者更加比較早嘅唐朝開始，有時係送啲禮物俾日本，因為日本屬於附庸國嘛咁咧，所以咧有啲所謂嘅古籍古物古畫，包括咗呢個譬如我睇翻有關呢啲故事啦唐伯虎嘅真跡呢啲都仲可以喺日本揾到嘅。喺中國已經係毀晒㗎，因為中國有唔同嘅時間咧，有所謂我哋中國人將你儲埋一齊之後，最後大掃除將佢全部抌晒㗎，好狠心㗎。所以譬如最近一次嘅就係文化大革命將所有古物都毀晒。咁所以呢個咧就我所講嘅就係話咧，其實呢個密教由日本嘅保留再傳翻嚟中國咧，係一個其實係一個經歷好艱難嘅一個過程先可以完成所以大家咧就惜緣惜福啦咁我哋今日咧正式繼續呢個即身成佛義咁應該今堂同埋下一堂應該可以完成即身成佛義。咁大家翻去咧就繼續多睇呢個要可持續發展性。咁呢個咧就喺一本書叫做《即身成佛義》即身成佛之阿闍黎手冊阿闍黎手冊。咁大家嚟坊間去找尋啦，其實就係等於呢個電子檔案嚟嘅，不過有本實體書，如果好睇啲嘅就去睇啦。咁大家讀完呢個課程咧，應該係可以睇得明晒成本書入邊咧有3篇論文嘅示範，同埋導讀係另一篇論文嚟嘅。咁所以咧有4篇嘅論文。呢個論文咧就係 suppose 未來我哋進階阿闍黎應該寫嘅最基本嘅功架啦咁大家咧其實咧讀完呢個課程都應該可以寫到篇論文出嚟嘅咁有幾篇論文咧係喺早期寫嘅東西嚟嘅咁呢啲咧因為我係集結咗早期嘅文字再整理一次，咁基本上咧就變係咗人工智能噶未曾有人工智能嘅時間論文咧係值錢過好多嘅咧所以但凡你啲文章係2023年之前寫咧，其實值錢好多嘅而家咧基本上咧或多或少咧大家都知道。點樣講？有啲輔助工具太強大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大概所以大家記住翻去睇一睇《即身成佛義之阿闍黎手冊》。咁如果大家揾唔到，坊間揾唔到嘅話咧，可以問一問阿 Helen 同學咁睇下可以喺學會度幫大家帶翻嚟，或者阿遠君同學或者海明同學。咁呢個咧就係個特色好，我哋今日咧讀經之前，請你做優美動作，我哋先到開經偈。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不受持，願解如來
願解如來真實。補充一句啊，今日年28啊，咁大家咧就一陣約人啦。咁你盡量喺12點鐘講完啦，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啦。然之後我哋就散會嚇。咁所以如果大家睇行花市嘅話，人12點半應該好 safe 㗎啦。係嘛？年28啊。咁我哋下個禮拜日照樣有堂，下禮拜日係年初六嚟嘅。咁所以大年初六啊。好，真實咪2啊。咁我哋就讀到呢一度嘅，我哋即管褪前少少啦嚇。其實我哋都習慣咧，就係叫咩潮水轉點式啊，一開始由第一段開始讀起，咁都 OK 嘅。咁即管試下啦，就2、4、7頁啊，我哋又去翻第一段。咁大家讀嘅時間咧就唔使我好似我咁跳嘅，一開始就由第一段一路讀到尾得㗎啦。因為咧慢慢咧啲文字啊同我哋咧就結合為一㗎啦。咁所以我哋好清楚成篇文章。咁我哋教大家一個讀經方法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讀經嘅秘密嚟嘅，因為我哋有時間重複有重複有重複嘅。重複有讀有重複讀嚇，咁所以咧其實咧教大家一個方法叫讀經不求甚解，讀書不求甚解係真真正正將嗰本書變成我哋自己，我哋又變成嗰本書嘅秘密嚟嘅，唔需要解，讀都得㗎啦，一路讀每次讀都係由第一版讀起，不過要重複地讀啊。咁發覺咧最後咧，原先你可能1個鐘頭只係讀到2頁，因為太難啦嘛嚇。咁之後咧你第二次再讀過咗1個月之後咧，可能1個鐘頭咧你就讀咗10頁嘅。唔需要刻意解得全部嘢都明，不過咧就一路睇，明嘅就自然吸收，唔明嘅暫時你會記咗喺個心裏邊，因為我哋嘅大腦只要不斷吸收呢啲咁嘅資訊咧，佢會自己做組合嘅。咁好多時間咧係後邊嘅文章幫助我哋理解前邊嘅句子嘅嚇。咁所以咧，只要你不斷地潮水漸進式咁到最後咧過咗半年之後到咧，大概你1個鐘頭應該讀到半本㗎啦，成本書半本咁最後咧。其實1個鐘頭之內咧，你可以讀得成本嘅。1年之後咁之後其實咧，你只需要15分鐘已經可以將成本書揭晒嘅，而每一句咧都入心入肺，係好深刻㗎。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將佢變成我哋嘅每一個細胞記憶。咁呢個讀書不求甚解。如果你每一句都解嘅話，解完之後咧，基本上咧你係唔會記得嘅。解完之後咧，你係用唔到嘅，因為通常我哋人有個劣根性嘅，呢個喺《靈家經》都講嘅。當我哋了解咗就以為做到嘅，於是我哋就唔去實踐。當你聽得明啲嘢，我哋就以為做到，就唔去實踐咁所以咧，最重要咧，我哋儀軌修法嘅步驟要聽得明，要跟住做。透過儀軌係可以入道嘅，可以證道嘅但係經咧係要不斷讀嘅，不斷重複又重複嘅。最後咧濃縮成一句所謂4句偈就係我哋所謂真言中嘅日真言門解脫。呢4句偈已經等於統攝晒成本經嘅精華所以呢個咧其實係讀經同埋修學嘅方法咧，其實就同大家分享好多次啦。相信。能夠相信我所講嘅就去做啦。如果唔相信嘅，你繼續慢慢查下佛教大字典啦。祝君好運啦，祝君早晨啦，讀佛教大字典呢啲都有用嘅話咧，就好多人都證到噶啦。每本經咧就算用同一個字咧，都講緊唔同嘅深度、唔同嘅道理。佛教大詞典呢本書，我會第一本抌咗佢，唔好用佛教大詞典去學任何經。一本經就學好一本經呢個係個大原則。好簡單，如果你就咁攞發菩提心你就去查本佛教大字典咧，睇完之後你一定乜都唔識。第二時咧，從前我講經我都中意講比喻嘅，今天講經我仲係 skip 啲比喻嘅，因為比喻令到大家聽得明嘅，所以比喻大家有個印象就得㗎啦。反為比喻嘅前同埋後前文後理嗰本經嗰啲咁嘅句子先係心法所以比喻咧我就完全係減輕嗰個重要性。比喻令到大家聽得明，不過做唔到。比喻能夠令到大家聽得明，不過做唔到。譬如我話一條柴，條柴越大嘅話，個火焰越強烈係嘛？咁所以咧叫煩惱身智慧火焰係嘛？咁但係咧當啲智慧火喺度燒嘅時候，條柴就唔見咗啦。大家聽得明係嘛？有煩惱幾好越大煩惱越多智慧係嘛？記住呢個智就定係一念越多煩惱你越定係一念裏邊咁所以呢個咧，當你一念嘅話，最後可以衝破晒煩惱，所以就叫變翻條柴變咗炭唔再係障礙我哋變咗灰添咁所以你要繼續有一念嘅話，就繼續有第二條柴。咁所以人生不斷地向我哋嘅世界成就挑戰基本上當我世界成就等於出世間成就㗎啦，兩者係合一嘅。世界成就越能夠運用到我哋嗰種光明嘅念力，我哋越能夠證到道。所以最後冇秘密嘅，即係成佛係冇秘密嘅，唔會嗰啲成日神靈怪怪啲感覺。哎呀，坐喺度點有啲咩氣有啲咩奇奇怪怪身冇晒手冇晒腳冇晒感覺，呢啲全部騙人嘅。嗰個就係玩緊氣功，講得白啲叫玩緊氣功最緊要我哋係
明白我哋世間有咩嘅任務，呢個叫金剛界，同埋點樣能夠結合咗一個偉大嘅故事，創造我哋喺世間任務必定能夠使命必達。呢個叫做即身成佛啊！呢個叫世界成就，跟住先開創花藏世界。呢個係《華嚴經》所講。好，我哋先進入啊。咁呢篇咧就叫做即身成佛二章大正藏啦。但係所有嘅大藏經入邊咧，以大正藏做得最好嘅。大正藏咧，其實咧就係日本嘅所謂大藏經。咁啊，大藏經中國人做嘅都有，起碼有2套或者3套啦嚇。譬如乾隆藏啊成。咁但係真真正整理得最完整咧，我自己個人仍然喜歡大正藏啊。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應該係明治維新之後做。咁但係無論如何啦，最重要就係宗教咧，其實喺日本咧係結果嘅，開花中國開花，日本結果嘅，真係結果嘅意思咧，真係變成生活上邊啊，一般人都係實踐得到啊，一般人都係做得到啊。大家睇翻咧日本嗰種精神啊，包括咗我哋睇嗰啲動漫啊，由乾支太郎開始。乾支太郎即係當年嘅猛過人啊，即係叫超人啊，超即係猛過人啦嚇，猛過人啊。其實咧，主角死咗之後啊，呢個超人啊 Ultraman 嘅靈魂進駐咗呢個主角身體啊。大家有共識啊，就係遇到怪獸嘅時候咧，佢要跳出嚟。平時咧就等於延續佢嘅生命力啊。咁呢一類咧，其實都係好真言宗啊，或者好花，你叫華嚴宗又得，叫真言宗都得啊，其實都平等。因為大家都係以毗盧遮那成佛開始啊，咁啊，甚至所有嘅我哋細個睇嗰啲咩春風化雨啊，咩做全日本最好嘅麵包師傅啊，游水就踢波，小學生踢波都要踢到去奧運啊，咁即係參加奧運啊，呢啲咧都係一種所謂精神境界嘅啊，咁所以咧佢哋入邊咧有道嘅，佢哋入邊有道嘅，咁所以咧喺世界成就，證明我哋有花藏世界啊，即係呢個蓮花嘅寶藏。萬花莊嚴嘅世界，即係大家各自喺自己角色裏邊咧，去證到最高嘅道啊！咁啊，又到龍虎榜之三四郎就用柔道嚟證道啦嚇。咁啊，綠水英姿就游水嚟證道啦嚇。飛魚轉身啊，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呢啲嘅嚇？咁啊，打網球都會打到證道啦嚇。呢個所謂嘅咩，總之嚟講，網球、排球就叫話鬼影變環球呢啲咁嘅東西。咁反正嚟講咧，佢哋充滿咗一種所謂我哋叫神變啊，即係簡單嚟講，超越咗我哋一般人信心唔夠嘅時間嗰個道理嘅。因為好多事情咧係又自然有一種所謂不可思議嘅啊。只要我哋定喺一種所謂理念裏面咧，其實條件會成熟嘅客觀條件啊。咁啊，所以呢個咧叫正道啊，大家咧就聽得明就聽啦嚇。咁耶穌基督通常嘅説法就係有耳仔就聽啦嚇。好，大正藏啊，咁所以大家我哋去揾大正藏啦，網上面都有嘅。係大正藏，咁啊即身成佛二章一卷，新義真言宗開祖興教大師覺班贊嚇，咁啊呢個咧就係覺班上人所重新整理，咁啊裏邊包含咗説破了即身成佛二偈嘅。問諸經論中説三大阿僧祇劫滿52位行，咁呢52位咧就係所謂嘅咩十信啊、十行啊、十住啊、十回向啊。十地啊，跟住再加埋等覺妙覺啊，咁呢個52位。咁啊52位咧喺演教通常嘅睇法就係每一個位置咧都要好多生好多世先至能夠修煉翻嚟嘅。咁所以咧成佛咧就叫遙遙無期，隔岸觀佛啊。咁啊佢狀態就好似咧我哋叫草引仔換個煲，儲極都儲唔夠嚇。咁啊所以你話佢哋係咪修行咧？又係修行。佢哋係咪成佛咧？永遠都唔覺得自己可以成佛啊，因為仲爭好遠啊。咁呢個咧一個好奇怪嘅心識。喺楞伽經咧就叫做闡提啊，呢樣嘢係唔肯成佛嘅，呢種叫菩薩闡提啊。咁佛陀最想勸佢哋咧就係喂，你成啲啦，已經喺呢個所謂理體裏邊啊，大家了解到源頭啦，因為佢哋對源頭不明啊，大家都係大日如來裏邊，所以我哋冇嘢需要加，冇嘢需要減，啱啱好。只不過我哋係大家有唔同嘅角色去示範唔同角色嘅正道啊嘛，呢個咪等同於我哋所謂世主滅緣品都係做呢樣嘢噶啦。唔同嘅世間任務都可以正道嘅嚇，咁所以呢個咧，其實由頭到尾就所謂毗盧遮那成佛咧，就叫大家醒啲啦，知道自己係乜嘢一回事啦。毗盧遮那成佛第四個大，我哋叫所謂嘅正道成佛嚇，基本上先要認識到底萬物同源呢個源頭咩回事。咁所以要初心大家我記得上次講呢個毗盧遮那就係所謂嘅菩提最後光明。
從來都不壞，從來不動，有如金剛。咁所以呢個咧就稱之為菩提。呢個就係一切嘅中心，就叫菩提心。發菩提心就係發現咗呢個道理，就係發現真理理體。咁就咁解嘅。咁唔係啲咩神呀發生修行發生修行，即係話你而家唔係要好辛苦先係，仲要好辛苦好多世都唔係，情何以堪？即係你明明係。咁呢個咧其實《妙法蓮華經》都有故事㗎啦所謂嘅呢個所謂貴富家子浪子回頭嘅故事嚇。咁浪子回頭故事大家都知道啦，本來你就係已經係繼承人，不過咧你又覺得自己係一個乞兒，咁所以唯有就派你去洗廁所係嘛？跟住慢慢咧阿老豆坐喺你隔離去鼓勵呢個年輕人係嘛？到最後呢個年輕人咧係即係有能力去管理好多嘅財富變成呢個家園嘅總管大總管之後咧臨終嘅時間先向大家宣佈呢個其實係我個仔，所以所有嘅財富都會傳承俾呢個仔先算啦。咁呢個咧本來就係唔需要自己去即係唔敢接受，唔肯定自己。所以到最後咧就係我哋肯唔肯接受同埋肯唔肯定自己嘅啫。呢個就係我哋嘅中因發現真理。不過你接受唔接受都好啦，我哋都係同源㗎啦，萬物同源咁呢個就係所謂毗盧遮那成佛第二次宗教革命嘅特色嚟嘅。所以點解咧？其實咧好多時間我哋講，我哋冇嘢需要改變，冇嘢需要去改造，我哋只需要咧重新去肯定我哋喺世間上面要令到我哋人生發光，呢個叫毗盧遮那嘛，係嘛？咁所以咧唔需要我哋多咗乜，唔需要話我哋未來去到佛世界先可以發光，又唔需要話我哋攞走啲乜乜缺陷或者一定要遇到乜乜遇到乜乜所以我哋先堅定喺一種所謂我哋要喺我哋嘅角色扮演裏邊發光，能夠照耀其他人嘅。咁於是咧，我哋定喺一個所謂嘅故事嘅主角，我哋揾一個我哋熱愛嘅故事。如果乜都揾唔到嘅話咧，就揾藥師琉璃光。藥師琉璃光就係障礙嘅世界裏邊有12種超越嘅能力咁日光菩薩、月光菩薩象徵咗24乘7，呢就叫話廿四乘一隻無遠不屆咁另外有12藥叉神將咧，呢班咧就最近世界嘅，因為世界充滿咗所謂嘅乜嘢叢林法則。藥叉神將咧其實叫夜叉嚟嘅嗰班正正就係惡鬼嚟嘅，但係歸於佛教，所以幫你處理咗所有最惡毒嘅逆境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所謂嘅象徵性。所以不論有任何逆境都好啦，我哋有足夠嘅條件去勾召呢個所謂嘅呢個條件出現令到度一切苦厄咁我哋擁有咗真真正成為藥師琉璃光嘅心咧，我哋嘅心係剔體通明咁自然咧就唔再有恐怖。呢個係一個咩上文嚟嘅？到底我哋有冇心有掛礙，即係情緒好容易波動？人哋一句説話就好波動，一句説話波動咧，其實都唔算係修行人其實差得遠一笑置之，呢個遊戲一場係嘛？所以我哋可以有第一念嘅感覺情緒，跟住好快咧，我哋用翻本尊嘅角色去同你玩一場遊戲。有情緒波動咧，第二件事即刻會反映到就係所謂畏懼。好多事情我哋都充滿咗恐懼嘅，對未來對人生對身體健康老病死依家世界嘅經濟形勢世界咧就叫財富嘅恐懼呢個世界知識型世界咧就覺得呢個所謂能否跟得上呢個所謂脈搏因為而家嘅知識係日新月異去得非常之快如果大家唔上進唔進步嘅話咧，就落後於科技咧，咁啥也不是活下去都會有艱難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人生從此不同咁呢個咧，不論我哋是什麼都可以作為我哋成就嘅條件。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加啲乜，因為我哋本來已經係。重點就係我哋點能夠定住一心，呢個叫理體之後咧，淨係得理體唔夠，你真係要名副其實，即係認識到真理係唔夠噶，要名副其實，所以一定要自用。自用就係所謂嘅儀軌，同埋一句真言定住自己呢個就係金剛戒你知道光明唔夠噶，你一定要揾一個角色同我哋融合為一嘅你淨係嗰間大公司唔夠噶，你要知道自己嘅專長到底係邊個部門甚至嗰個部門咧，你一路去努力工作，要成為嗰個部門嘅主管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大家各自表述好今說三大僧祇劫滿52慧行，斷盡煩惱障，所知障成佛。今立即身成佛意，有何證據？真言秘密藏，
如來明說耶。跟住何經云何說？標本經同埋點樣講？金剛頂經說：修此三昧者，現證佛菩提。佛就毗盧遮那，菩提就係所謂嘅毗盧遮那，所以佛即係菩提啦。記住正道唯一就係叫光明，係源頭咁解嘅啫，冇其他道噶啦。終極佛教嘅道理就係我哋係同源嘅，呢個源頭叫做毗盧遮那，光明遍照。光明遍照即係不論我哋而家係乜嘢嘅心境界或者現實人生境界，都平等，都可以發光。又云：若有眾生遇此教，晝夜4時精進修，現世證得歡喜地，後16生成正覺。嗰啲咧藏傳修過呢個法咧好搞笑啊！16生即係話咧，哎呀真言宗唔得㗎，你仲要投胎呢個叫靈魂論思想真係好搞笑啊！佢哋即係仲要16生之後先成佛。我哋藏傳就唔同啦，大家咧就可以即刻就成佛嘅，又唔見得佢哋成佛，因為個個咧都係啲活佛就好勁喺度勞役 abuse 嗰啲所謂嘅賤民，佢睇成係呢個甘心為奴。如果大家睇翻早期嘅達賴喇嘛傳達賴喇嘛話西藏冇奴隸，因為佢哋個個都自願嘅，自願就唔係奴隸，咩邏輯所以大家去睇翻個自傳得㗎啦，反正佢寫出嚟個自傳都非常之好因為佢嘅思想模式係咁樣嘛，所以唔覺得有問題啊嘛。話西藏冇農奴，因為個個都自願嘅，西藏冇農奴，騙人不過咧呢個咧就反正係佢哋嘅一忽糊塗帳與我何干所以我哋又唔需要理會。我所講嘅只不過係咧真真正呢個所謂16生咧係16種我哋所謂嘅力量或者心念嘅轉變嘅生起呢個我哋可以自己去測度嘅，自己去量度到嘅或云若能依此聖義修，現世得成無上覺，或應當知自身即為金剛界，自身為金剛堅實無傾壞，我為金剛身呢個咧其實係最重要一部分嚟㗎呢個身嘅秘密呢個身自身唔好以為100年呢個肉身呢個身係存在界整體存在界整體呢一剎那係金剛不壞所以同一形態永遠重複，永遠回歸infinite recurrence 呢個尼采都吸收咗呢個思維所以咧唔係講輪迴，係講永遠回歸同一狀態，永遠重複嘅人生嘅話，我哋點樣活好呢一生所以大經講一得永得，成佛有一得永得，一個可憐嘅人生咪有一得永得，成為一隻畜生我哋叫做咩呢一期人生活得非常之我哋叫好難嘅人生，甚至係害人害物，甚至係非常之絕望嘅人生，都係一得永得㗎。所以大家到底係由迷到悟，還是由迷到迷，還是係始覺中善，還是始善中惡一念之間所以大家好地點解要開啟呢種哲學呢種哲學先有力量，我哋先會好好地掌握呢一期人生去正道如果你仲諗住呢個可以去到乜嘢話我哋叫做咩好長時間成佛所以唔使急嘛。咁呢啲咧就永遠都覺得自己係叫做咩一文不值，一無是處啦。所以咧呢個咧大家就了解到個秘密所在啦。用呢種哲學咧，人生我哋可以創造奇蹟㗎我哋創造我哋自己人生嘅奇蹟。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故事對呢故事最後咧叫乏善足陳，即係冇嘢好講。每一年都冇事發生其實每一年都冇大事發生咧，就好真係好大件事㗎，你知道？因為咁100年生都冇事發生咁呢個人生咧就真係存在同唔存在我哋叫存在虛無主義真係即係冇價值、冇意義、冇目標遊魂一樣，冇眼耳鼻舌身嘅真係即係喺歷史上面好模糊叫做，或者自己人生身邊嘅朋友群中，你係有模糊面目唔清晰。還是我哋活出一種所謂起碼喺我哋嘅世界，我哋世界即係喺我哋嘅群組喺我哋嘅所能夠接觸嘅人，包括咗我哋喺家庭，包括咗我哋喺呢個譬如工作場裏邊我哋嘅群組，包括咗我哋喺社會身份，因為我哋有唔同嘅原因，我哋出現喺唔同嘅團隊裏邊到底我哋係活出一個乜嘢人生？咁當我哋咁樣講嘅時間咧，有啲叫道不同不相為謀嘅。有啲團隊因為好多時間咧，我哋好多人
因為唔識拒絕又唔定，因為心唔安又唔定咧，好中意咧乜嘢場合都出現嘅，傻嘅先會咁樣做。我哋係唔需要乜嘢場合出現嘅，我哋只係揀一啲所謂精要嘅，我哋只係揀一啲所謂有價值嘅，我哋覺得我哋有能力發揮功用，同埋甚至我哋要當仁不讓，即係呢個我係最適合喺呢個團隊裏邊出現。咁所以咧，其實要成功，呢個都係成功學所講嘅嚇。我哋要開始要認清楚乜嘢係值得，乜嘢係唔值得啊？宴無好宴啊！呢個都係所謂嘅我哋修真言中一尊，我哋唔會個個經都好，個個菩薩都好。咁等於咧你自己咧就冇一個係印心，冇一個心印。我哋要思想模式似一本經，思想模式似一個人物。於是我哋就係一個人物。不過大家知道啦嚇，當你話有好多女朋友，都係冇女朋友啦，大家知道呢個遊戲規則嚇。能夠從一而終咧，始終能夠堅定一個心咧，始終係秘密法門嚟嘅。一心呢個智慧嘅智字就係叫一念，一念就係等於我哋叫一心一意嘅一意嚇。大經云不捨於此身，逮捕得神境通即係神通境啦嚇。又報大空慧，而成新秘密，即係成佛嘅秘密你記住佛教呢邊點解特別講只有一種神通係屬於佛嘅不共法，其他嗰啲叫外道嘅神通。外道即係神通咩意思假的唔好當真。包括咗什麼叫宿命通都係假的，嗰啲所謂靈魂論無非我執再加埋其他啲所謂魔術表演大鼻哥發飛嗰啲咩神足通天眼通甚至可以猜到啲奇奇怪怪猜到你嘅事物猜到你嘅心念呢個他心通都係假的呢個唔係真實嘅。有時係催眠狀態又唔定，有時即係一啲外力又唔定但係呢啲同正道無關㗎。唯一正道咧叫漏盡通圓滿呢下一呼吸，我哋用一種心念將佢圓滿化咗去。呢個心念咧就叫願力，我願翻嚟嘅。因為裏邊我可以表演一個神秘嘅魔術，就叫發光，令到呢一個場景能夠創造出偉大嘅人生嘅咁所以大家就知道所謂神通只有一種真係屬於佛教神通，叫漏盡通不過當然顯教唔係咁解啦，顯教點解係佢哋嘅事啦漏盡通咧，顯教唔係咁解，我意思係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問題啦真真正正了解到源頭就叫漏盡，甚至我哋能夠一念堅定喺源頭叫漏盡，甚至我哋因為修一專法，所以令到我哋證到大日如來，呢個叫漏盡。呢個話咧就冇所謂漏唔漏盡漏盡即係所謂無餘即係冇瑕疵咁解有時叫無餘涅槃冇瑕疵。龍猛菩薩菩提心論曰真言法中即身成佛故，是說三摩地法。呢個三摩地叫境界大家三昧耶界、三摩地同埋三摩缽提我都講過，咁大家一定要了解四層嘅分別有時講經我哋將佢三合一嚟講，即係有時我哋將佢打通咗唔刻意作分析，但係咧亦都可以細心再分翻開嘅。咁於諸教中決而不輸。咁其實因為呢啲好多字咧都係屬於修行嘅秘密嘅字嘅。咁未來咧我哋再講壇經4月開始咁咧我就會將呢咁嘅秘密嘅字咧重新再整理一次，即係真係要整個 glossary 出嚟啦即係所謂一啲字譬如智呢個字點解慧點解三摩地三昧呢啲點解我哋一行三昧上行直心咁你都知道三昧點解㗎係嘛？咁咩叫慧觀，咩叫智咁所以呢個都要智用都要解釋清楚好多字譬如呢個空呢個字點解呢全部係修行上面秘密嚟㗎嘛心點解即身即佛，認識中心即佛咁所以你覺醒就係叫做知道自己中心就叫覺醒，因為心係個中心佛就叫覺醒係嘛？覺醒咗中心就叫做正，咪叫菩提咯。唔知道自己源頭仲覺得自己顛沛流離第日去到佛世界先好圓滿呢啲，所以咧總要再說一次咁咩叫妄？其實妄好簡單係時間概念叫妄㗎啦，冇乜特別秘密嘅。
所以叫真妄不二咁解啊嚇。咁啊即時點解？即時即係融合啊嘛，即時唔係話就係咁解，因為邪師即正師好大鑊係嘛啊？喺邪同埋正合一嘅時間，你要分到咩嘢叫做好，咩叫壞。即係當你遇過好男人、壞男人，你就知道乜嘢為之好男人。被遇過嘅話，好男人你都覺得係流嘅啊，唔值錢啊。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大家咧就好分析。不過話說回來話，冇黑不黑中百科啊。所以好壞呢樣嘢咧，就係屬於合唔合適啊，合唔合適啊。咁所以咧，有啲本尊係好合適我嘅，為我所用；有啲本尊係唔合適我嘅嚇。咁啊，所以呢個咧同好壞男人都一樣嘅，冇一個客觀一定係標準100%對所有女士都好啊，亦都唔有100%乜嘢為之好嘅女性對所有男生都啱嘅，係嘛？因為各自有各自嘅所謂人生希望有個咩嘅伴侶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互相提示、互相升呢，還是兩個一走埋一齊咧就互相跌窩。我哋叫咩？互相牽連啊，互相拖累對方啊。咁呢個咧叫做乜嘢？相濡以沫，與其相愛而不足不如有餘而兩忘於江湖啊嘛，係嘛？有啲人嘅緣分唔到就係咁樣嘅啦。我哋叫咩？有緣無分啊，即係有緣，不過咧一走埋一齊咧就兩個都行衰運，兩個都變咗一條蟲咁樣樣。分開咧又好好地兩個各自發揮，一再相遇又一條蟲咁樣係嘛？咁所以與其相愛而不足，不如相忘於江湖啊！咁所以咧呢個不如有餘而相忘於江湖啊！咁呢個就係逍遙遊裏邊啊，係咪逍遙遊啊 ？Anyway， 相濡以沫不如相忘於江湖啊！個莊子境界，咁呢個好重要嘅啊！所以點解我哋講冇一個客觀嘅法，甚至我哋講伴侶都冇一個客觀乜嘢為之標準最好嘅伴侶嚇。咁所以咧有時呢個就係講配合嘅啫，哪怕一個月打一個月捱都係最佳嘅組合係咪先？龍猛菩薩菩提心論曰真言法中即身成佛故是說三摩地法，於諸教中決而不輸。所以其他冇講得清楚點樣做嘅的而且確冇嘅，真言中係真係獨一無二，非常之 unique 嘅嚇。或云若人求佛慧，通達菩提心，父母所生生，速證大覺慧，依如是等教理文正，成立此義問且修此三昧者等云文正即身成佛義何云何？乜嘢叫即身成佛義啊？咁修此三昧現證佛菩提雲，明即身成佛義啊！咁呢個咧就我哋之前解過就唔特別啦。我睇翻延續翻我哋講到247頁差唔多就尾聲，所以大家翻去咧重讀原文又再重讀原文。咁如果萬一有啲咩唔明白嘅話咧，咁睇下我嘅簡單注釋啦嚇。咁我嘅簡單注釋應該都有少少啟發嘅。咁再唔明白嘅咧話，就揾我哋所整理咗上師一本書叫《即身成佛義》觀好似係嘛？咁入邊咧就擺咗呢個各班上人嘅，同埋真言宗全書入邊點樣注各班上人呢一個即身成佛義章喺裏邊噶啦。我應該係即身成佛義觀嗰本書叫做，我哋重新整理幫上師出書。好啦，佛三密與眾生三密互相攝入如何啊？三密咁佛教咧好早期咧就有一個好高度濃縮嘅方法講清楚人之為人咁咧就係由個源頭啦，叫做識啦第八識咁第八識有唔知道我哋擁有同一個光明嘅源頭咧，就叫阿賴耶識。阿賴耶緣起，緣起意思就係話咧由呢個源頭生出我哋人生。阿賴耶咧就叫靈魂論，罪業加罪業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稱之為其實係被行正道嘅阿賴耶緣起咁去到一個所謂如來藏思想出現成熟啦譬如名家經嗰類嘅說法，就出現咗如來之藏如來藏思想，依如來藏故一切法得成，依如來藏故一切法得成咁七色身就係由呢個如來藏所生起。呢個咧重新認知我哋係如來之藏我哋有寶嘅寶藏。咁所以咧我哋嘅源頭係所謂嘅所謂剎那嘅一個所謂不壞種子，係不壞不滅嘅。咁所以每一剎那永遠咁呢個到底人生
有啲乜嘢嘅道理咧？呢個道理就係大家都成為咗無間種性。無間種性即係話咧，呢期人生嘅結構啊，有啲人嘅人生一嚟到呢個世間上面咧，就叫佛成。佛成咗乜嘢啊？都一定能夠尋道、正道、傳道啊，甚至已經係究竟啊、圓滿啊。咁有啲咧就稱之為所謂嘅聲聞緣覺啊。嗰啲咧就係一嚟到咧就人生俾幾好嘢你都覺得自己好苦噶啦，俾幾多條件都覺得自己苦噶啦，心無可戀啊，希望唔再出世嘅。咁亦都有啲叫愛道，俾咩你都搞古靈精怪噶啦，奇怪古靈精怪啊，咁嘅愛道啊。亦都有啲咧就叫咩不定性，不定咧即係換句説話講咧，佢人生咧係遇上乜嘢咧就成為乜嘢嘅嚇。咁所以咧其實佢人生示範咗幾個 milestone 嘅，即係幾個軌跡啊。咁所以咧又可以遇到小乘嘅成為小乘嘅，遇到愛道成為愛道嘅，遇到呢個佛成成為佛成嘅。咁有啲咁樣嘅人生不穩定性。咁當然啦，最後咧就有所謂闡提啦。闡提再分兩種，眾生闡提同埋所謂嘅菩薩闡提啊，都係唔肯成佛噶啦。咁呢個菩薩就跌咗喺菩薩闡提裏邊咁呢個咧其實已經認識到我哋嘅源頭係如來之藏，跟住修行叫菩薩行咧，嗰班都已經係佛成裏邊噶啦，只係圓滿一生嘅故事要完成。呢個叫佛住世故事啊，呢個叫自得同埋本有啊嘛。所以楞伽經講得好白噶啦，所謂修行就要認識到咩嘢叫本有、本住法。本來我已經安住喺呢個如來之藏裏邊噶啦，光明甚至係自得。我哋喺呢期人生可以自己去活現翻呢個所謂正道嘅八相成就啊。呢個叫楞伽經禪宗嘅源頭啊。咁後期啲人唔講楞伽啦，咁所以就亂咁噏嘢，之後咧就奇奇怪怪啦嚇。咁冇所謂啦，奇怪有都係奇怪啦。我哋自己知道個秘密就得啦。我哋將個秘密公開俾同我哋有緣嘅人啦嚇。咁跟翻耶穌嘅説法啦，有耳仔就聽啦嚇。因為好多人跟耶穌係唔帶耳仔嘅，淨係帶咗啲嘢食同埋去野餐，唔帶耳仔。咁 anyway。點解我何出之言？因為五餅二魚之後幾籮嘅食物所以個個都自備糕點所以大家唔好睇少呢個所謂嘅人生佛教嗰種理念好滲透嘅咧。嗱，今次我哋先講翻，一般咧就將睇成由於有個源頭之後咧，就創造咗所謂嘅末那識意識同埋前五識，係嘛？前五識就叫直接嘅覺受接收到光嘅，接收到聲音嘅接收到呢個所謂觸覺嘅。即係所謂嘅接收到味覺嘅、嗅覺嘅係嘛？咁呢個咧叫做五覺，即係五感嘅世界。五感世界咧，一去到大腦咧係 real time 㗎，同時㗎叫同時嘅，唔係先後同時已經開始咧透過一種所謂嘅思維分別，已經將佢分別㗎啦。男定女識嘅定係唔識嘅係攞住一碗雞蛋嘅話，到底係雞蛋食得還是個碗食得係嘛？咁呢類嘅東西咧，馬上分別㗎啦。咁呢個記住思維分別多咗分別兩個字咧，又係同時㗎啦。呢個分別就係由第七識嚟㗎，係透過我哋嘅成長嘅家庭文化教育決定我哋點樣去分別事物，邊啲係對於我哋係我哋有益嘅，邊啲對於我哋係有害嘅。於是我哋咧叫做喺活着生存落去係要有能力去選擇嘛所以叫思維分別。所以三者同時間並存嘅，而源頭咧就叫阿賴耶，就係我哋嘅結構性係咪？呢個第八識，如果你認識埋呢個真理叫如來藏，所以整體如果我哋真真正正修禪宗咧叫如來藏藏識嘅。如來藏藏識一方面咧係光明係源頭，第二方面咧我哋知道我有100年人生嘅故事，呢個結構我哋要重新再顯現一次出嚟如來藏藏識咁所以咧佢就將所有人嘅活動就算我哋唔講如來藏就算講阿賴耶部分咧，就分為咗身口意。身咧就係我哋嘅眼耳鼻舌身㗎啦，感官英文叫 perception。思想嘅叫意識就叫 concept 同埋 abstraction 抽象抽象 concept 概念係由抽象嚟㗎abstraction 甚至變做 theory。於是人生我哋變咗好多道理嘅。人生我哋係咪食鹽多過食米？當有啲人食鹽多食米同你咁講嘢嘅時候咧，好鹹我哋快啲走啦。嗰啲人係唔會你係說服唔到噶。嗰啲覺得自己食鹽多食米咧，根本就睇你唔起，唔會聽你講嘢
啊，咁所以咧你就掉頭走得噶啦啊！所以我好少同人講我食唔多就食飯，因為我其實都唔食鹹嘅，你知道基本上啊，去到最後咧就係所謂嘅末那識，就係所謂靈魂論，無非我執啊！喺我哋證到一念，證到一念，呢一念就已經永遠啦以一念作為我哋人生點樣去消化呢一刻，吸個印落去吸個印落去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本尊嘅法印一個蓮字一吸蓮花清淨之後咧，呢個就係我做主宰，我做主。故事點樣發展落去，我做主。呢一幕故事編到呢一幕，人生故事而家編到呢一幕，點樣發展落去由我做主呢個咧就叫本尊法咁所以咧呢個所謂身口意將所有我哋行為嘅善啦，即係善唔係道德上面嘅善啦，就係有煩令我哋更加煩惱就冇煩惱嘅惡還是係完全係一種所謂唔經大腦嘅行為叫無記無記基本上唔構成煩惱或者唔煩惱無記咁我哋分成三部分，一個咧就係同感官有關，一個係同思維有關，一個咧就同我哋嘅我執即係所謂自我立場有關。同感官有關叫身體個身，同思想有關叫口。呢個咧喺《楞伽經》都講到明㗎啦。思維即言說，最排第二位，邊個同我哋講嘢最多嘅？排第二位嘅就係自己同自己講嘢。思維有第一位嘅，第一位嘅秘密咩咧？大家初四嚟聽我講 talk 初四晚喺呢個所謂兩會合辦中華智慧管理學會同埋光明和密教學會有一個 talk。於是大家知道到底同我哋講嘢最多嘅係邊一個？排第二位嘅就係我哋自己嘅講嘢，自己同自己講嘢叫思維即言說所以思維同言說係相通嘅。所以呢個身口意個口其實係第六識嚟嘅，身就係前五識嚟㗎。呢個都係歌手嚟寫翻。意就呢個意係舊譯嚟㗎，舊嘅翻譯《楞伽經》意係第七識嚟㗎。心意意識心就係第八識嚟㗎心意意識就已經概括埋前五識㗎啦，佢唔特別提前五識。所以呢個意其實係所謂嘅自我意識或者係真我。到底你開咗真我俾真理你以真理作為我嘅中心，還是以100年人生作為我中心？100年人生作為中心嗰啲叫凡夫。今天我將佢中心移一移位，然之後我繼續喺100年人生裏邊咧，我哋有神變㗎啦，我哋有神奇力量無畏懼。咁所以呢個意咧就係屬於自我執或者所謂嘅意識。咁開啟咗呢一個一念金胎兩步之後咧，我哋叫秘密，所以叫三密。我哋用個秘密用句説話講一切都係由意志或者叫願力或者叫誓願所以佛嘅三密就係光明遍照嘅所謂身口意。與眾生嘅三密最後一定要由具體道成肉身嘛。如果基督教叫做嘛藥師琉璃光係一本死嘅經嚟嘅，或者一個活嘅經我哋人生有一個活嘅經一念之間咁所以一定要眾生嘅三密先至可以顯現呢個所謂妙法蓮花嘅三密係嘛？咁所以點解我哋講妙法蓮花咧？行者就等於等於地涌菩薩，就等於一本妙法蓮花經。記唔記得我唔記得大家有聽過如果大家聽我講妙法蓮花經嘅話咁三位一嘅三位係三位一嚟㗎。行者即係修妙法蓮花嘅等於地涌菩薩。地涌菩薩就係講無限身3000層點劫以嚟都係當修正同埋傳揚呢個妙法蓮花等於釋迦啦釋迦都係妙法蓮花都係地涌菩薩之一無限身佢都示範講妙法蓮花同埋妙法蓮花經。因為妙法蓮花經仲爭一章未完嘅，嗰章就係我嗰章就係好簡單嘅概念嚟㗎啦。因為點解妙法蓮花係盡虛空遍法界，任何人嘅故事都係妙法蓮花裏邊嘅咁所以有啲所謂唔正道嘅就係凸顯正道嘅嗰班嘅威儀咁所以大家知道咧，原來我哋一本正經嚟嘅咧，所以呢本經係活出呢個所謂嘅12大願。活出12大願咧，我就係現世嘅一個藥師琉璃光咁所以呢個叫佛三密如果唔靠個人生一個所謂正道者去說咧，法就唔存在嘅。所以法要傳承嘅，法係要傳嘅，教係要傳嘅。咁要傳教點樣傳教？
古代歐洲咧就開創咗一種叫做 university 首先咧係有個 academy academy 咧就係屬於呢個所謂宗教 church 所開出嚟嘅一啲所謂神學院，所以university 嘅前身係神學院嚟嘅university 嘅前身係神學院嚟嘅 academy 所以我哋學會都叫 academy 嘅，你知道？大家有冇留意我哋學會英文叫 academy 嘅教會就係跟翻，因為我哋要翻譯英文係歐洲語言嚟噶嘛，歐洲語言由一個所謂嘅宗教團隊變成一個所謂嘅能夠傳承一種精神、傳承一種精神嘅一個所謂嘅結構，最後甚至係形成咗大學嘅雛形。大學就係世界成就嘛，將世界成就一啲好叻嘅人走埋一齊，將呢個所謂世間嘅術去傳播出嚟，適應世間權能法則，生存下去，活得好嗰啲叫術正道嗰啲叫道，術嘅極致就叫道，係嘛？所有最終極不論研究科學研究醫學都係通道嘅，都係能夠正道嘅。如果真係去到一個境界嘅話，咁所以呢個術嘅極致叫道。不過 anyway 我哋所講既然係呢個我哋要透過人去正道咧，呢個就係所謂嘅眾生嘅三物啦。咁但係如果一個普通人只係我哋叫做乜嘢用自己世間嘅得失用世間嘅苦樂去活着嘅話咧，你永遠都唔能夠超然所以唔會有一種所謂宇宙同你共鳴宇宙嘅一種所謂靈感所有嗰啲科學家係透過靈感第六感the sixth sense所以佢哋嗰種最突破嘅一啲所謂科學創造都係the sixth sense 嚟嘅，包括咗光纖嘅發現，光纖可以傳播信息嘅發現都係一場夢要大家睇翻黑色嘅士兵、白色嘅士兵互相穿插唔障礙，於是醒咗時間咧就將佢嘗試用呢個 plastic 用呢個光纖去傳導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一種所謂嘅所謂大自然在說法啦好咁所以大家了解到咩叫佛嘅三物，咩叫眾生三物啦。其實一體兩面嘅眾生如果冇呢個光明嘅身口意咧，就唔叫做三物，就只係叫三業而光明所謂真理世界裏邊嘅所謂身口意，一定要透過人去實踐所以咧叫佛嘅三物一定有個好清晰嘅講清楚俾大家知嘅何謂譬如我哋講藥師琉璃光嘅身口意係點樣觀自在菩薩身口意係點樣咁所以問佛三物與眾生三物互相攝入如何？答：遍法界身，諸佛亦遍法界身。有陣時係同源我哋認識到源頭，所以由我一念，等於呢個源頭共鳴相應，呢個好大嘅吸引力呢個叫咩加持力就會能夠令到所謂緣呢個條件會成熟呢個咧就叫真如緣起。真如緣起係咪今次由光明一路創造條件成就，令我哋可以突破真如緣起再唔再阿賴耶緣起啦，唔再咩罪業咩罪業人生覺得自己啦前世仲有好多冤親債主咁呢啲我哋唔再講呢啲，我哋講真如緣起一真法界當係大家一念嘅話咧呢個就產生所有嘅條件所以遍法界身，諸佛亦遍法界身，所以呢個係同一個道理啦。以我身入諸佛身者，歸命諸佛，我成為諸佛歸命即係成為咁解嘅，叫做歸依歸命所以當大家去歸依嘅時候，睇翻師傅咩樣，值唔值得成為個師傅，係咪即係等於我哋去學一門技藝，我哋嘅年代咧唔係個個都可以讀完6年嘅中學㗎，5年中學啦咁有啲咧就係中學都升唔上㗎，或者中一就退學。嗰陣時咧就會跟一啲所謂師傅做學師仔嘛嗰陣時未有呢個職業先修校啦，我哋嘅年代。咁於是你去跟一個油漆嘅，咁你最後成為乜嘢咪裝修裏邊油漆嗰個板塊最強嘅咯，係嘛？你跟個打鐵嘅，咁你最後就成為乜嘢唔通跟個打鐵嘅好識油漆咩？唔會噶嘛，係咪成為打鐵人咁所以只要嗰啲我哋細個嘅時候仲有啲煲穿咗窿要去補噶嘛可以打個生鐵鑊翻嚟噶嘛百貨公司裏邊嗰啲咩七層鑊七層鋼同嗰啲咩不鏽鋼鑊嗰啲好貴噶嘛，對於一個普通家庭，我哋嘅年代係咪我唔知
我哋反正啊，嗰啲煲鑊咧，經常都要攞去補嗰啲咧，就係叫做今次你學咗係咪有飯食啊？咁啊，咁所以啊，你學打鐵，你唔會變咗油漆個師傅啊，學油漆你唔可以變咗打鐵師傅係嘛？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就所謂嘅我哋稱之為歸依啊，即係我哋要去拜師啊。咁古代啲師傅又戒識徒弟，咁樣開始頭嗰幾年就叫你斟茶遞水噶嘛，唔教你嘢噶嘛。不過俾你喺隔離望下，其實已經教你嘢啫，但係你偷師啊嘛。喂，俾你望住我點樣做嘅話，你仲學唔到嘢啊。咁啊，所以咧，或者將個印象印喺心裏邊。咁所以你知嘛，嗰陣時斟茶遞水啊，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因為你為咗未來可以揾食啊嘛，未來可以成為師傅啊嘛，可以收徒弟啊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稱之為歸依啦。咁所以歸依咧就係成為。咁所以大家唔好隨便就去歸依人哋咩宗又唔知萬宗宗，歸依完之後亦永遠都見唔到嗰人，條毛都見唔到嘅。咁啊真係嘥你時間啊！甚至對方唔會講嘢俾你聽嘅，睇我啲書啦咁樣。咁睇啲書真係大件事啊！呢啲書講道理，道理人識講，點樣做到先得㗎？點樣做到啊？譬如有啲師傅咧係用藝術嚟入道嘅，茶道啊、插花啊、武術啊。咁你嗰啲咧唔係武術人，唔係呢個花道人嘅話咧，你去參加嗰啲咁嘅花會啊、所謂武術聚會啊、茶會啊，就真係永遠都覺得哇，個師傅真係咩叫隔岸觀佛啊！真係從來做到嘢做唔到，因為佢已經去到個大宗師級啊！佢哋嘅書法啊、劍道插花已經係大宗師級，所以佢可以同你講道。術嘅極致係可以去到道嘅，藝術藝術嘅極致可以正道嘅，可以身分脫落可以心脫落可以係忘我唔有世間嘅得失苦樂甚至變咗係唔使得世間得失苦樂咧，喺極苦裏邊可以無畏懼嘅，所以佢哋一樣可以度一切苦厄㗎，有呢個境界咁問題就係你又唔係武術中人，又唔係花藝中人，又唔係茶道中人，因為嗰啲要學一個技藝變成大宗師你唔花10年係冇可能譬如學茶3月以為天下無敵再學3年方知寸步難行同練武一樣㗎學畫一樣，學武術都一樣係嘛？學武3月以為天下無敵，再學3年方知寸步難行。所以呢個啦，大家都要知道點解有啲師傅令到人好眼前好原諒，但係從來嗰班追隨者咧都只係永遠都係學生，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咧。根本上佢又冇教你術呢一部分，武術冇咗呢個術呢部分，你入唔到道，因為佢哋透過術嚟入道嘅，記住咁所以日本第一個德國人寫嘅禪嘅書咧就叫《禪與戰藝》啊嘛 ，Sand and Archery 因為講兩個西方人去日本，兩個德國夫婦去所學禪，跟住嗰啲禪師就講：我哋禪冇得咁學噶，你學射箭啦。跟住佢老婆就學花道啊嘛，最後佢講自己點樣射箭把箭槍，啲箭槍自己飛出去㗎，唔係佢放手㗎啲箭自然就去到個靶度㗎啦。咁佢起初做唔到，後尾師傅將佢自己把弓送過俾佢，跟住佢做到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叫咩重點就係佢練緊箭，練箭練到乜嘢同呢個世界合而為一咁先算啦。睇完之後你好開心有乜用你做到咩？你做唔做到有冇啲咁嘅戰道大師可以有印象？你不斷地印咗，因為一齊生活同個戰道大師將呢個印象印咗喺心裏邊最後自己成為師傅當你俾埋把弓我之後，我成為師傅嗰個係一種好神秘嘅一種所謂正道嘅一條路好神秘嘅咧。你要一路將老師嘅印象一路印喺心裏邊，直至到你成為咗當老師行開嘅時候你做出嚟嘅動作同老師係完美配合嘅，甚至老師驚你做唔到，送埋把弓俾你弓都俾埋你啦。呢條我用咗一生嘅弓咁所以都送埋俾你啦。咁於是佢就做得到啦。咁寫到咁樣書啦。咁呢種禪係咪點係咪隔岸觀佛你永遠都做唔到㗎，因為你冇呢個咁嘅戰藝嘅培訓啊嘛。經唔同經教傳承，經係可以我哋透過一本經你同佢完全融合瑜伽係可以證到嘅。所以經教傳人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歸命就記得啦，歸命諸佛大家唔好睇到南無，喂南無就要成為咁解你唔會南無佬今年我哋中國人因為成日都南無咁南無佬咦我其實實際上呢個南無就真係等於歸依就係成為咁解，我要成為你成為你所以
大家問翻師傅咩鐘嘛，係嘛？咁啊，以諸佛身入吾身者，諸佛攝護於吾。嗱，呢個護持啊，攝含攝喺我哋裏邊，護持啊。所以啊，呢個咧其實啊，我哋嘅中心啊，我哋人生嘅核心啊，我哋嘅重心啊轉移咗啦，變咗佛嘅心嚇，變咗呢個本尊嘅心啊，變咗佢哋嘅本誓願嚇。咁啊，以吾口業入諸佛口業，所以我哋説法啦。若斯琉璃光如果在世變成現實版嘅，會點樣講咧？遇到呢種嘅逆境，呢種嘅絕望嘅處境嚇，咁一定會講嘅係有約嘅，放心嚇，大家安光明超越啊！格爹格爹白啦，格爹唔係呢個唔係嘅，呢個叫咩啊？我必實遮必實遮必實遮三乜格爹傻下，呢個就係顯教練法啦嚇。必實遮必實遮必實遮三乜格爹傻下，嗡必實遮必實遮必實遮三乜格爹傻下。南無跋筊地必實遮咕嚕比嘟利亞巴哈勒扎呀特泰格達呀阿拉爹三乜達呀達阿他嗡必實遮必實遮必實遮三乜格爹傻下。呢係跟翻羅馬拼音嘅時間嘅一種詞種方法啦。以我嘅意業實相，嗱，意業就係實相嚇，意業就係實相，所以意就係等於真實相，所以依嘅意係第七識嚟嘅，係真我嚟㗎嚇。有啲書寫嘅時候亂七八糟，將個意就變咗思想，哎呀點算好啊？我都唔知點算好啊！嗰啲叫莫名新意啊。咁啊，所以啊，意業就係叫做真實相，就係叫做理啊。所以咧，入諸佛意業實相理者。所以我哋了解真實，我哋了解呢個世界唯一真理，就同呢個所謂佛，即係佛經上面啦嚇所介紹嘅。因為佛經係證道者喺同呢本佛經裏邊嘅主角嘅境界裏邊去講呢本佛經㗎嚇。咁所以咧，因為唔止一個佛，唔止一個菩薩啦，因為大家各自表述嘅，所以叫諸佛嘅業實相理者，唔知諸佛心。唔自心啊，所以最後講得好白嘅，呢個叫中心係嘛？我哋知道我哋嘅中心等於佛嘅中心，搞掂同源啦嚇。記住心呢個字叫中心咁解嘅，等於我哋嘅初心啊，呢個初亦都係中心咁解嘅，一切嘅本初啊，一切嘅本初，所以初心就係初心。初心唔係巴利文咧，大家成日覺得佛嘅初心有巴利文，真係人都癲啊！真係，唉，巴利文入邊所講嘅叫初心。你又信佢？佢哋仲講阿賴耶，都俾人講清楚所謂世界嘅所謂嘅源頭嘅道理。以諸佛嘅意業實相嘅理入吾嘅意業實相理者，諸佛以觀照門開示於我。嗱，觀照嚇，記住觀照兩個字咧，唔好秘密嘅。你叫觀咧就叫觀察，觀察第一義，建立咗第一義，建立咗一個真我之後再睇呢個世界就唔同噶啦，建立咗第一義之後睇呢個世界唔同啦。大家中學嘅時間所謂中學嘅戀愛好特別嘅，同班同學嚟嘅好多時啊，中學啊嘛，咁本來就冇乜特別嘅嚇，男女都走埋一齊，失驚無神咧偷你寫啲紙仔啊，表咗白之後咧，咁大家咁啊班房裏邊有一個男一個女咧，就開始有啲特別嘅啲通電啊。咁咧就好敏感嘅人咧，就會觀察到少少不端倪嘅。但係當事人嗰兩個咧，就經常喺通電裏邊跌係嘛。於是當事人呢兩個咧睇呢個世界唔同咗嘅，係嘛？睇所有同學咧都係平面圖咁樣，睇到自己對方咧就凸起咗嘅嚇。即係所有佢嘅活動係一言一句啊，一句聲音啊，好遠啊都句聲音咧都好啦，你耳仔都聽到嘅，係嘛？周邊好多人講嘢，你又好似 noise 咁嘅樣，好遠對方嘅聲音你又認到出嚟啦嚇。咁呢個咧就稱之為觀察係嘛？開始佢使用透視眼，可以經常都 position 到對方喺邊度能夠捕捉到對方嘅聲音，一言一行一個舉動。咁中學生嗰種戀愛最好玩咧，就係咧，當對方同另一個異性嘅傾偈咧，你又覺得對方開始喺個心裏邊咧就有種所謂係咪對方會叫乜嘢話會變心咧？會唔會即係初被人建立關係好深刻嘅時間啦嘛？係嘛？由我哋所謂嘅淨信淨愛即係叫做一見鍾情去到略為了解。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就好玩嘅，即係叫呢個亦都係中學生嘅戀愛
嘅一種特色啊。咁啊，對方同好多男女都同學㗎嘛嚇，咁啊就會覺得係會唔會啊開始心裏邊咧有啲醋意嚇咁啊。不過話說回來啦，大家小學生如果談過戀愛咧，小學生戀愛係另一個境界嘅嚇。中學生戀愛啊，咁啊中學生不談戀愛咧，就永遠都談唔翻中學生戀愛嘅。所以大家咧，如果其實應該慶幸嘅，如果小學嘅時候談過戀愛啊，然後中學又談過，咁大學嘅戀愛又另一種嚟嘅嚇。咁如果大學都談過咧，就你會發覺三種戀愛嘅味道啊，同埋嗰個經驗唔同嘅。咁出嚟工作之後嘅戀愛又另一回事啦。咁所以咧，錯過咗冇辦法啦嚇。而我應該同啲小學生講呢回事啊。咁我得一個 big principle 就係啲父母咧成日講啲仔女面嘅談戀愛話好簡單嘅。如果談戀愛影響讀書嘅話咧，就唔好談。談戀愛唔影響學業嘅話，就一定要談。佢談一場好轟烈嘅戀愛添，係嘛？因為有時啊，有啲學生咧，有時女孩子好勤力噶嘛。如果你個仔啊唔覺意黐咗個好勤力嘅女孩子咧，日日談戀愛就喺圖書館嘅咋。有啲成績唔好話唔睬你添嘛，係嘛？即係個女孩子唔睬男仔添嘛。如果你唔係嘛，咁啊呢種戀愛梗要談啦，捉個仔去談添嘛，係嘛？咁所以到底兩個人一齊之後係升呢定係扣分？修行都一樣㗎。歸咗之後，到底你人生係升呢咗啊，還是你係減弱咗啊？哎呀，呢度又罪業，嗰又唔做得，經常覺得自己啊罪心重咁樣。以前有信心，而家都冇信心啊，又怕鬼，又怕黑，又怕死。戀愛都係互相加分嘅，信仰都係。如果你嘅一個信仰唔能夠令到你更加堅強，更加有力量面對人生，更加光明面對生死，最後係超越生死嘅，唔怕生死嘅嚇。唔怕生死話唔係話唔怕死，因為死對大家好虛無縹緲，係唔怕生。面對人生所有都能夠勇於挑戰，甚至再來一生重複呢個軌跡，我都有信心。我願意呢個係修和，同我自己一生修和啊嘛。所有經歷過嘅，我再經歷一次我都願意。大家有冇人肯舉手啊？願唔願意啊？呢一生所有經歷過都重新再經歷一次。我唔問大家先，你心裏面問自己嘅問題啊。不過願意又好，唔願意又好啦。我同大家講呢個結構性，人生但苦無妨，良人知歸即好啊，或者良人當歸即好啊。所以苦嘅前半生唔緊要，苦盡甘來啊。唉，一燈能滅千年暗所以大家知道咧，一悟嘅話咧，能夠衝破即係我哋睇咩萬年魚啊。你話知你幾覺得自己係從前幾多生愚昧都好啦，你一覺悟嘅話咧，冇呢啲咁嘅事。冇啲咁嘅事嚇，咁所以觀就咁解啦。觀察第一義照就係我哋嘅人生會照亮嘅，照亮其他人嘅。呢個照字同埋呢個所謂嘅波羅蜜係相通嘅。最後你真係搞得掂嘅喎，圓滿喎，波羅蜜即係圓滿啊嘛嚇。所以你唔單止有願，你有力，甚至你有呢個。我哋叫做方便，因為你有智波羅蜜喎，因為你從來都定係一智一念裏邊喎，唔動搖喎，所以證明你嘅願力係真嘅喎，證明你真係有力量嘅喎，證明你真係有方便或者有方法去傳遞落去喎。咁所以呢個咧就叫波羅蜜咁所以呢個叫照耀自三密入我入所以真言中叫入我入即係我又係部分，我又係呢個本尊一部分。呢個本尊冇咗我咧，就唔能夠活喺呢個世界上邊。本尊又係我一部分。因為冇咗我本尊呢部分咧，我又唔會活現呢種力量入我入。次文若有真言行人觀察此義，手結印契。有時咧，我哋打個印譬如而家中意，而家呢個叫老土啦，打呢個咁嘅手指咧，一個愛心印咧，新一代唔咁樣打噶啦。新一代點打㗎？影人新一代嗰啲網紅嗰啲偶像派嗰啲點打㗎？之前有啲咁樣，我就唔做啦。跟住而家佢起碼傾咁樣係嘛？所以你一定要與時並進而唔係你擺出嚟嘅人嘅嗰度，哎呀咁老道咁老餅呢個而家。anyway 呢個咧就係所謂嘅手印手印好多時間身體力行就係所謂我哋嘅身印。手印同身印係相通嘅，身體力行有時我哋透過手嚟象徵一種我哋嘅使命感譬如我哋施無畏印或者說法印呢啲都係我象徵我哋嘅一種願力。
施無為啊！呢個即係我哋手指向下垂，就即係接納對方，大家都可以讓小孩子到我跟前來，不要阻住他們啊！呢個耶穌講，當你嘅心有如小孩，即係你肯接受，即係受教，即係你肯呢個學習學習一種所謂嘅即係清靜去聽，唔懷疑，咁呢個都係叫小孩子初心呢個叫做認識到真理，認識到我哋嘅源頭。咁呢個咧，其實所以呢個小孩子唔係話實際年齡個小孩子，係講心但係你有冇打開你嘅心，願意接受一種新嘅事物，係嘛？所以呢個咧叫施無為人，呢個叫說法人，咁所以咧說法。咁話說回來啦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入我入。若有真言行，人觀察此意，手潔印契，口誦真言。我哋所持誦嘅說話，不論我用咩形式講，都係講緊呢個同一句說話啫。你記住而家我講經不斷地叫大家回歸個初心即係認識大日如來，甚至好好地活現一個佛菩薩呢個咪叫做家爹家爹咯，係嘛？咪即係同行咯，與我同行，與大家心裏面嘅觀自在菩薩同行。自心內漸智識慧能先生開始講嘅，咪即係本尊法咯。自心內漸智識唔係本尊法係乜嘢咧？係嘛？自性真佛呢個真佛唔係本尊係乜嘢咧？係嘛？咁所以同大家講我所講嘅咪叫大家同我同行咯。咁所以我上堂講嘅咪即係格爹，所以由頭我咪講格爹巴拉山格爹巴利十不下係嘛？咁所以大家係嘛？佢口誦真言嘅意思唔係淨係一定係誦真言，我哋所講嘅説話都係將呢個呢個説話嘅願力用日常嘅溝通嘅説法去送俾大家。就算我哋做術就算我哋做幫人批命因為有時有啲急症我哋都會睇啦，你知道，我哋都將光明送俾大家嘅啫，令大家有一種希望。人生係一個希望工程嚟嘅啫，人生冇希望嘅話咧就叫絕望。希望工程所以基本上咧人生有一線生機當我仲有希望嘅話。咁所以學術咧最唔好咧就係見到呢個病呢個八字有咩唔好，嗰個八字咩個個八字都好似唔死得就病重咁樣。呢啲咧其實咧因為個術數人佢個心唔乾淨。其實我睇每個八字咧都好完美嘅，係一種特色點樣能夠突破？每個八字係一個處境嚟啫，人生嘅處境人生喺唔同嘅大運、唔同嘅流年有唔同嘅處境，點樣去善用五行嘅力量到底我哋呢一年或者呢10年應該係邊方面點樣發展？點樣去 optimize 突破攞到最多嘅成果？咁呢種係叫希望所以有啲人叫八字點樣睇幾時死？咁我哋睇到我哋唔會講，有冇講希望工程咁心住三摩地境界三密相應加持故，是得大悉地。悉地即係圓滿圓滿大嘅意思即係不論你係任何十界裏邊任何嘅角色、任何嘅處境都好啦所以大係同十方有關嘅。十方即係虛空法界，所有嘅事與物就喺大裏邊噶啦。所以呢個大包含埋細，包含埋所有一切嘅一切咁喺佛教妙法蓮華入邊將佢變做十界。十界即係不論你而家心嘅境界係地獄即係唔接受光明，還係畜生還係餓鬼打通佢九界即佛界，都俾個毗盧遮那喺裏邊，係嘛？喺絕望裏邊咧，我哋心裏邊嗰一點我哋心裏邊有一點靈光所以呢個光明嘅種子仍然喺我哋心裏邊我哋就唔會放棄咁所以一念一線生機所以求生路即係成佛路我寫過呢篇文章大家可以留意只要你仍然一線生機我哋叫咩上天無路，落地無門嘅時間咧，我哋特別有種求生力會提升嘅。呢個係正道嘅契機嚟。喺艱難嘅時間，我哋先會勾召力量，先會緊緊地捉住我哋本尊法跟住開發奇妙人生鍛鍊咗一種所謂同本尊嗰種融合度。我哋叫加持，如來加持力如來加持力呢個力字係咩意思但係力字都要培養嘅。力字係乜嘢你培養翻嚟咯。你做運動員嘅話，你唔使培養體格你去舉重啲 video 你睇晒啲正確姿勢啦。你平時唔練你去舉乜都舉唔到muscle 唔建立
肌肉唔建立嘛，所以力係要鍛鍊嘅。所以我咩啊，自己加咩以我功德力啊，如來加持力，佛以法界力。喂，法界同啲共鳴相應，越嚟有力，因為你已經係好大嘅磁場嘅中心啊嘛。你磁化自己啊，變一個好強嘅超級磁石。喂，稀土裏邊咧，我哋就咁用鐵嚟做磁石咧，個磁性好弱嘅。就你加埋 carbon， 即係變做鋼做嘅磁鐵係比較少去discharge， 即係個磁力會比較難消失，但係都係弱嘅。最後咧用稀土噶嘛，稀土嘅磁石嘅磁力係好強大㗎，去夾斷你嘅手指㗎，即係有兩個磁石，手指都夾斷埋。所以啊，嗰啲浮磁啊，喂，嗰啲個高粗鐵啊，再重幾重啊？啊，咁一通電嘅時間嘅磁力，佢個力係強到無倫嘅，佢戰機都一樣嘅。所以啊，呢個稀土磁石呢部分啊，都係其中一個禁運嘅 item 裏邊嘅，因為你所有戰機啊，所有最強嘅摩打都需要呢個咁嘅磁石，呢個係稀土咯。你知道嘛？磁化自己，但係如果有生鐵咧，其實好容易受騷擾嘅。生鐵啊，如果大家學過 chemistry 啊或者 physics 啊，裏邊 particle 經常都移位嘅，一移咗嘅話咧，個南北極咧，嗰個力度就唔強嘅。加咗 carbon 落去嗰啲叫鋼啊，鋼嘅就比較難去 discharge， 但係都係有限。你要磁化自己，好似一個所謂我叫做呢個稀有金屬嗰種嘅超級磁啊，超級磁石。你喺網上面 YouTube 見到係好強大嘅咧，佢個 demonstration。基本上你係掹唔翻開嘅，佢攝埋一齊之後，一般嘅力量掹唔翻開佢哋啊。哪怕係好薄嘅一塊磁石啊。所以啊，大家知道啊，到底我哋呢個法界力有幾強大咧？係生鐵啦，還是鋼啦，還是超級磁石咧？呢個鍛鍊翻嚟嘅。中國人講經一事長一智，好似好輕鬆啊！我哋成日都祈求，我哋希望冇事，風調雨順係嘛？乜嘢都遇唔到，乜嘢都遇唔到咯。咁你個 muscle 都好有限啊，肌肉啊。身經百戰咧，你有種氣場，你有種境界，你有種力量會開發嘅。咁所以呢個咧叫做大悉地啊，呢個大字好有文章，大家好好地去做啦。真言行者三密加持，故現成現身成菩提啊，成為毗盧遮那。問何以知三密加持，故現身成佛耶？因為顯教咧一路都講唔成佛嘅，所以佢仍然問啦：三密加持點解就可以成佛咧？係嘛？有乜道理啊？點解講呢一期人生好難成佛㗎？呢個始終嚟講，你接受好唔接受好？反正你翻去問下你師父成佛，你係咪佛啊？咁樣睇下點答你啊？佢都係以眼我氣嘅，佢又驚講咗咧，就係叫咩啊？佛慢唔講咧，又好似好冇面。係咪？我話晒一代宗師話自己唔係佛嘅話點搞咧？但係我話係佛，我又唔敢講，所以咧通常咧都係點解問啊？係嘛？通常即係用其他方法耍咗你啊嘛？你點解你問呢個問題咧？邊個問呢個問題？我真言中我梗係真係明白啦。我用一生嚟證明俾你睇，蓋棺定論。你嚟跟我學我哋玩一個遊戲玩一個所謂力嘅遊戲，三力嘅遊戲，自己功德力、如來加持力、及於法界力，三力嘅遊戲咁金剛定經云重大日尊三字真言悉以印心成大圓鏡智。呢個咧就係一種所謂儀軌象徵性我哋心印壓成平等性智，印口成妙觀察智。咁所以咧 blocker 咁先算啦咁於是咧就將呢三個或者空或者 whatever 啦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三字，咁印喺個心、壓同埋口，就所稱之為大圓鏡、平等智、平等性同埋妙觀察智呢個口或者所謂嘅喉喉嚨嘅喉，心、壓、喉呢個就係所謂嘅如果從呢個印度傳統嘅七輪冥想咧，呢個就係同我哋嘅説話有關啦，説話同思想有關嘅，佢同思想有關嘅，同思想有關呢個壓咧係同靈性有關，呢個第三眼嚟嘅。如果係印度嘅哲學呢個壓係第三眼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同我哋嘅意有關，同我哋到底開唔開啟到超越於個我肉體100年人生嗰個我嗰種嘅認知，嗰種覺醒去到頂輪咧，嗰個已經係法界嚟㗎啦嗰個係法界，嗰個係等流身㗎啦，即係我哋肯定呢個世界都係同等都係平等。
咁有啲好奇怪咧，就話我哋觀想唔好觀想頂輪，因為觀想頂輪嘅即係我哋持咒觀想唔好頂輪，因為頂輪咧就係我哋咧就死嘅時間靈魂出咗去咁，即係等於死亡咁，人都癲啦講呢啲嘅，咁啲外道有都係咁講。反正嚟講咧心壓喉頂係嘛，所以我哋四點加持心壓喉頂，所以呢個好正常法界嚟反正印頂成為成所作旨，頂輪就係法界，法界就係等流身啊嘛，係嘛？所以我嘅故事等流身就係我所遭遇嘅事物我哋世界再有我呢個方法傳承落嚟嘅，甚至我故事會成就嘅。成所作就係話到最後咧世界成就嘅。我喺我嘅角色裏邊，譬如我係個將軍，我就能夠乜嘢？但使龍城飛將在，不交胡馬度陰山係嘛？咪呢個將軍你講飛將軍漢朝嘅。咁所以咧就能夠守衛我哋嘅家園我哋有我哋要守護嘅人嘛，有我哋守護嘅愛人同埋家人咁所以呢個但使龍城飛將在，不交胡馬度陰山秦池明月漢時關嘛，萬里長征人未還但使龍城飛將在，不交胡馬度陰山。反正呢個咧就稱之為法界體性係嘛，心壓喉頂係嘛，所以好多時間呢個四點加持咁樣嚟嘅。加持自身成法界體性，自毗盧遮那法身，四佛成同也。所以象徵嘅四智嘅，四智一如就等於我哋能夠一如即係不動搖一生不動搖嘅話咧，呢個稱之為法界體性智其三智默然者何？咁三智默然亦名默然者也。三智真言即係叫默然秘密嘅真言何故真言默然穩？點解真言係秘密真言者所修道，非外道二乘境界，故默然所以我哋認識秘密，記住呢個秘密又係毗盧遮那咁解㗎。秘密莊嚴就係毗盧遮那所以我哋嘅身，我哋嘅源頭記住認識我哋嘅源頭就叫做秘密㗎啦。唯一嘅秘密，銀河唯一的秘密，星際最強人物毗盧遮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好簡單，所以認識咗呢個中心就稱之為秘密。所以由到尾所有真言都係講緊我哋回歸嘅初心，回歸我哋嘅源頭所以細怪第一打秘密所以我打怪物所以之後我哋可以打怪物你唔好睇書日本嗰啲動漫咧所以銀河得一個秘密嘅啫，銀河唯一的秘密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認識個秘密所以呢個秘密默然所以真言就係真實嘅，我哋回歸翻呢個心心就係秘密，所以默成又叫心中但係你記住呢個心中咧就唔係淨係搞個心嘅，係心生合一㗎，心同埋身係一塊布嚟嘅。不過咧最重要係用心嚟啟動，最後用身體嘅行為世界成就嚟證明我哋擁有呢個中心。如果我唔用身體，用呢個百年人生嚟證明我有呢個中心即係回歸咗呢個中心，同呢個中心合一，回歸咗菩提菩提即係毗盧遮那擁有咗絕對光明咁你全部嘢都係假嘅。係嘛？所以就話唔係淨係自我感覺良好，所以成佛咧唔係所謂主觀成佛嘅，係客觀都成佛。人家睇你都係成就嘅，人家睇你都係有秘密嘅，唔係自己覺得感覺自我感覺良好嘅，係一條大嘅寄生蟲人人喺度服侍你供養你，跟住你自己乜撒入去咁呢個咧就真係最壞嘅。所以呢個咧就唔係外道又唔係二乘嘅境界咁故默然穩，其默然體何？咁佢個體佢嘅本質呢個體性體性體同埋性係相通嘅，存在我哋一個身體。呢個點解叫一個身體咧？腳趾公都喺我身體裏邊咧，因為佢係貫穿咗我哋嘅心臟，有生命力。咁但係咧有時咧我哋咧懶唔運動，於是咧末梢咧就接收唔到呢個生命力。開始腳趾公咧就開始咧麻痹，因為最末梢腳趾係腳趾公開始咧就冇血到，咁甚至咧開始會係，如果你加埋有少糖尿，因為啲糖積聚咧就會開始爛，所以大家咧行多啲路，令到咧心嘅血能夠流到腳趾同手指末梢，咁呢個咧就能夠保你免百日之憂。咁所以咧腳趾公就係身體一部分係嘛？係咪叫體因為佢有個生命力叫做性本質係嘛？同我哋相通嘅，同佢嘅中心係流通嘅，同呢個中心同呢個心臟嘅血脈嘅貫通係流通嘅。生命都一樣㗎，生命到底我哋回歸中心地，回歸中心之後咧，
存在所有我哋遇到嘅事與物都係體嚇，所以叫體嚇。所以啊體河啊，佢個體咧叫如陀羅尼薩孫啊，堪之耶啊，次文啊，佢陀羅尼嘅真言啦嚇，佢話入法身真如觀啊，所以咧最後咧我哋入到法界嘅，入法界嚇，點入啊？回歸初心係嘛？發菩提心啊，發現咗呢個毗盧遮那就係一切中心啊，就係一切嘅中心，一切由呢度生出嚟，所以叫初心係嘛？所以呢個咧就叫入法身啊。咁啊，從此咧定喺不動嘅真理，如就不動咁解嘅。呢個又係 glossary，第日都要寫翻出嚟噶啦。真如個如就不動，真就係真理。所以呢個真實啊，有時叫實體，有時叫理體啊，真理全部相通嘅啊。咁啊，道理啊，道同埋理係相通嘅。呢啲全部都係同義詞唔同嘅方法講啊。所以啊，跟住觀係嘛？呢個觀察嘅觀係嘛？攞呢個立場嚟觀察。我應該回歸中心光明㗎啦，所以而家遇到事情咧，我用一句説話加持自己嚇，用呢句説話嚟肯定，我覺得必定能夠擁有一種所謂條件去衝破佢，擁有條件去突破佢啊！所以呢個咧叫如來加持力，所以叫一緣一相平等。所以啊，最後咧啊，緣同埋相，因為有一就係平等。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一心識啊，真言中一切法一心識啊，一切法就係緣同埋相係嘛？要用一心識嚟衝破，所以叫一緣一相平等，喺一緣裏邊、一相裏邊嗱，叫做一就係一就係真如啊，就係初心啊，就係我哋本尊啊，就係我哋願力啊。相就係多嘅，相本身就係，但係見到相就係叫現象，但係見到相就係現象咁解噶啦，就係多嘅喺時間裏邊嘅生命裏邊嘅緣就係條件，因為緣呢個字叫 condition 啦，條件啊，條件成熟就叫緣聚嚇。條件唔成熟叫緣散啊，條件啊，咁所以咧啊，緣同埋相啦，因為有一呢個字咧就叫平等，冇呢個一呢個字咧就唔平等。咁啊，舉個比喻就去虛空能夠藏山河大地呢啲唔使理啦嚇。比喻我哋盡量少去深入嚇。咁啊，若問啊，若此正體自觀之，若後得自觀之，都係啊呢個係所謂嘅啊。本覺智定係後得智啊？即係所謂嘅要修行之後先有啊，還是係本來就有？正體自觀之啊，呢個咧就講緊中因，本來就係，從來都係，唔係你觀咗先係，係知同埋唔知嘅問題啊，係知同埋唔知嘅問題，所以呢個叫中因啊。嗱，中因係一個專有名詞嚟嘅，認識到個因，個因係乜嘢啊？就係中間。呢個中因，呢個中就係透過。因為我哋叫咩啊？胎藏界曼陀羅嚟嘅，胎藏界曼陀羅嘅中心咧就係百葉蓮花蓮台啊嘛，百葉蓮台嘅中心啊就係叫大如來，大如來咧就係所有嘅生命力嘅生生不息嘅源頭嘅力量啊，透過所謂嘅百葉啊，八個大菩薩啊，好似嗰啲啊我哋八個我哋叫咩啊？神經系統啊、消化系統啊、呢個所謂嘅活動系統啊、荷爾蒙系統啊你感覺到嘅加埋落去嘛，所以八個菩薩各自有功能啊嘛，喺胎藏界裏邊啊。咁啊，19金剛手啊嘛，執金剛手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好似啲我哋叫咩啊？神經系統嘅神經系統成個網絡系統啊，咁啊呢個消化系統有成個消化系統嘅一個所謂連貫性啊，咁呢啲係咪好似有八大菩薩跟住有19金剛手啊？執金剛啊，每時咧去建構我哋人生嘅身體啊，最重要源頭就係一個生命力，係嘛？呢個生命力嘅源頭要生生不息啊，叫毗盧遮那。咁所以呢個咧叫中因啊，所以認識到啊，我哋係毗盧遮那，一切嘅源頭都係光明遍照，幾好啊！原來係知同埋唔知嘅問題，知完之後係咪可以究竟想清楚啊？叫咩啊？都冇蝕底，用呢種人生嘅都冇蝕底，係咪？只要念念掛住佢啫嘛。之後我哋就會有神秘力量啊！神秘力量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有唔畏懼，當我哋唔有恐怖、唔有顛倒夢想嘅話咧，我哋心裏邊永遠都係自由嘅，甚至啊創造條件啊，度一切苦厄。所以呢個幾好啊！所以既然係咁嘅話，反正啊冇乜，即係點啊？冇蝕底啊！用蝕底呢個字搞錯啊！所以啊，到最後咧，最好都係人生遇到一啲事情，大家遇到啲事情啊，叫咩？上天無路，落地無門咧，嗰啲就唔係蝕唔係蝕底問題啦，生死攸關係嘛？開始去到我哋嘅根本係求生嘅本能啟動，求生本能同埋呢個我哋所謂正道求道本能係合而為一嘅話咧。
我哋必定能夠圓滿呢期人生嘅修行。呢個叫自己功德力已經啟動咗100% 嘅力量去完成任務嘛。自然係追求嗰種如來加持力喚醒勾召心靈深處嘅勾召所有嘅聲音都係心裏邊嘅勾召呼喚所以有啲唔屬於我哋嘅，我哋係一啲都睇唔上眼。我哋心裏邊點解會特別喜歡呢本經喺絕望嘅時候特別會擁有呢本經作為我哋嘅一種所謂光明，重新啟動光明嘅源頭咧？呢個都係有前因後果㗎。呢個都有前因後果，所以大家知道咧，哇！原來呢個都有啲料到呢個中因所以正體至觀之咧就叫中因。若能專注無間收集最緊係專注念念相續收集練習現身即入初地記住啦，我哋回歸翻初地初地叫歡喜喜地但係咧喺真如十地裏邊咧係同時間出現嘅。初地同初心相通㗎大家記住呢個修行喺《大經住心品》講呢個初心就係至極無自性心，係華嚴境界嚟嘅，毗盧遮那佛嘅境界。從此我哋係行願我哋生命所有嘢都係願翻嚟嘅，呢個叫菩薩所以佛境菩薩行叫做所以呢個叫初心認識毗盧遮那所以我哋叫做咧現生即入初地頓，呢個頓即係馬上一念集一大阿僧祇劫福智資糧，由眾多如來所加持故所以裏邊不論你修咩法都平等用咩方法定義自己都平等，乃至十地等覺乃至去到法雲地甚至係等覺妙覺具薩般若呢個薩般若即係一切智智喺人生裏邊一路鍛鍊一路去開發證明我哋擁有所有原來唔同人係需要唔同嘅一句説話。咁所以咧真正圓滿嘅正道者咧可以説一切法但係咧對唔同嘅人説唔同嘅經教，令到對方定喺一個經教裏邊。用句説話講呢個叫量才施交。有啲人咧係好適合去做呢個所謂教化工作，有啲人係適合咧去做一個武林中人武者守護家園嘅。咁呢個各自表述，各自不同。咁自他平等，與一切如來法身共同者咁所以呢個咧最後存在皆體自他平等，是菩薩後得至觀也。所以呢個叫東因啦。呢部分係咪一步步做每一個人生一步步去顯現自己嘅功夫跟住去證明自他平等由我得，所以你都得叫做自他平等家爹叫自他平等係咪？由我做起，大家跟住做。上次講到白嘅咩叫自他平等但係我要肯定大家於是咧由我做起，大家跟住做因為世間嘅工作未完成噶嘛。就算我哋知道大家喺毗盧遮那光明遍照大如來裏邊存在境界嘅大如來，但係世間還是有我哋嘅任務去證明同埋去將呢個法傳承落去咁呢個咪叫東因所以後得至觀也。此即身成佛證聞也所以即身成佛就係呢回事嚟嘅咁我即管讀一讀呢段文字啦我整理咗略數即身成佛2章咧就強調咗4種曼陀羅大曼陀羅、三昧耶曼陀羅、法曼陀羅、羯磨曼陀羅4種智因三密譬如包括咗身口意嘅加持身語意或者嘅身語身。呢個意同埋心係相通我用意同心一樣都係源頭咁解嘅咁呢個應該用翻個意字會比較好啲嘅，因為意係認識咗我哋源頭，所以有時我哋用翻個心字以具體開示即身成佛嘅實現。曼陀羅象徵法界嘅圓滿叫曼陀羅係叫圓輪所以叫圓滿，同埋去剪破一切本尊三密互入眾生三業而合一眾生同埋嘅人生咁三字真言與印契能夠令到行者八識不離四智係嘛？我哋八識即係我哋嘅現實人生，四智就係我哋境界嘅開發記住八識就係凡夫，識字就係凡夫咁解嘅。正道都仲係凡夫嘅，諸凡聖同處生滅，諸凡聖同處生滅，正道嘅者都要食飯嘅
都要處理人生事務嘅。不過同時間佢有個境界，就係背後嘅秘密啊嘛，係嘛？就係不受眼前一切事與物，不受生死所騷擾，一念每一念都圓滿嚇。咁所以啊，記住啊，呢個咧其實啊喺《名家經》講到白嘅，諸凡聖同處生滅。你以為做咗聖人唔喺生滅裏邊啊？做咗聖人都喺生滅裏邊嘅。所以啊，師父講嘅佛在世間覺，唔好理咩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佢呢啲騙人嘅。佛就係叫在世間嘅覺者，在世間要嘅生滅係嘛？不過你今年你覺醒咗一樣東西，覺醒咗初心，一切嘅源頭啊，初即係源頭啊，覺醒咗道啊。因為呢個心嚟嘅毗盧遮那就係叫做道，冇第二個道噶啦啊。所以啊，諸凡聖同處生滅，或者叫佛在世間覺，佛在世間覺啊。後期啲人寫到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呢個嘢都係啦嚇。呢個唉，畫蛇添足。咁所以八識嘅不離四指，四指一如咧，就係所謂嘅一如啊，即係一念堅持不動搖，貫徹一生啊。咁稱之為法界體性智成就，因為你成就咗佛嘅傳承嘅故事，同埋能夠將一個方法波羅蜜傳承出去啊，所以叫法界體性智啊。中因就係肯定本具如來法界體性啊，稱之為正體自觀。東因咧就係通過持名嘅觀專啊，持名觀專即係我哋啊以呢個所謂我哋嘅本尊，以呢個所謂願力作為中心啊，持住光明啊，以呢個本尊嘅眼睛去睇呢個世界啊，叫持名觀專。三持名觀專係咁解，不過咧啲人就莫名新意咧，就我要經常咧就話持誦名即係明咒啊嘛，持咒，但係成日都觀想觀專啊，成日都望住咁咧就咁人都癲啊咁啊。唔緊要啊，我就係講佛經好好玩嘅咧，就係咧你字面解都解到啲嘢出嚟嘅，不過解錯同埋好搞笑啊！咁所以咧就去到過馬路又淨係睇到嗰個觀自在菩薩，睇唔到車，睇唔到紅綠燈係嘛？持名觀專啊嘛係嘛？咁啊呢個咧就真係大件事啊！咁啊 anyway， 三密加持啊，而正入即身速顯佛果。嗱，呢期人生我哋要活現百相成就嘅，即係我哋要有一種所謂偉大嘅，我哋喺我哋嘅角色裏邊做到極致，甚至我哋有方法去教識我哋同類人，都有呢種方法啊，所以叫方便波羅蜜好重要。所以喺真言中，我哋講點解八大祖師咁重要咧？就係完整地將個方法論提煉出嚟，同埋道理嘅圓融，令到呢個咧可以傳承千年啊！呢個不可思議嘅。真正能夠將個道理啊，如果大家只係讀通啊，呢個《即燈成密二章》啊，《大經》啊，《般若理趣經》啊，《心經秘見》啊，其實已經可以掌握咗成個方法論嘅道理，然之後修我哋所謂嘅金胎兩部啊，其實能夠將呢個道理啊變成一種行為去統攝住啊。咁呢個未來咧，我哋會將金胎兩部嘅每一個 steps 咧，去套入翻。金剛定經或者係大經，其實邊一部分，其實佢嘅象徵意義。咁當大家喺修行嘅時候有埋個象徵意義咧，其實嗰個修行已經每一個動作啊，等於我哋重新去即係叫咩啊？喚醒心靈嗰種嘅力量一次啦。所以我哋一步步做。法界體性具平等性，咁啊，第一就係平等性啦。一切法、一切事與物啊，法即係事與物，唯一。得一個心識去面對佢，就係眾生本具真如本性，本來就有噶啦，唔係外面揾嘅，唔使收翻嚟嘅。大家都係毗盧遮那，所以師父成日都講啊，我哋啊就係毗盧遮那裏邊，所以我哋嘅活動就係毗盧遮那嗰個細胞嘅活動，所以我哋都係單係覺同埋唔覺嘅啫。覺嘅話咧就係一個健康細胞，唔覺嘅話咧就係癌細胞。啊，對啲嘢咧就亂七八糟，唔係送光明出去嘅，係令到世界咧充滿咗所謂啊幽暗啊、恐怖啊、絕望啊、貪婪啊。對立啊，係嘛？咁啊，所以呢個咧就叫遍滿虛空啊。所以啊，呢種嘅本性啊，真如本性係遍虛空嘅。我哋人生係由呢個願力產得出嚟嘅。故本尊法法平等啊，呢個最重要嘅。本尊法法平等啊。所以啊，修任何本尊法咧，都係回歸毗盧遮那，證明我哋人生光明。譬如我哋人生有力量衝破所有障礙嘅嚇，呢句特別重要嘅嚇。
所以不在乎你修咩法，最重要嗰個法係適合自己。咁啊，如果用俗語咧，就叫咩72行，行出狀元。唔在乎，我哋有時講笑啊。我哋身邊有個同事問啊，佢覺得自己好想做成功人士，但係覺得自己唔會成功。咁我先問佢，到底你咩叫成功先啊？你定義成功嘅話，先話聽點樣成功嘛？啊，如果你想做李嘉誠咁嘅成功嘅話，咁你就永遠都做唔到啦，因為你有個學界，學界唔係商界嘛，係嘛？咁啊，所以呢個咧成功呢樣嘢咧，你一定要具體説明我要成為邊個人，一樣嘅成就，甚至超越對方，咁你先有條路行啊嘛，係嘛？成功醫生嘅成功同埋一個教師嘅成功，同埋一個警察嘅成功又唔同啊，同埋一個軍隊即係士兵嘅成功又唔同啊。咁所以啊，你話俾我聽你想做乜先得噶嘛？咁啊，所以做好我哋嘅角色啊。咁所以有啲人就諗唔通，要成功係咪即係有錢係成功咧？有嘅話你又行錯路啦，係嘛？係咪真係有名即係社會地位？咁你行錯路啦，社會地位你參加多啲咁啲社會服務啊嘛。啊，要入呢個大嘅一啲所謂 NGO 團隊又好，或者盡量要多啲現身啊，喺嗰啲所謂大嘅時代啊、大嘅團隊裏邊啊，咁啊佔乜職位，令到社會上面你有個認知啊嘛，對你一講到呢個環保，你就第一人；一講到呢個所謂嘅法律界，你就第一人先算啦嚇。呢啲就所謂社會地位嘛。啊，呢個叫高人啊，有去法律解釋唔通嘅，我哋又揾啲釋法嚇，咁呢個高人啊嘛，啊。咁喺度運動管理嘅就即刻諗起第一人係嘛？因為你係嗰個領域裏邊嘅專家啊嘛，啊去到所謂點樣帶動香港成為一個所謂嘅創科中心咁，係咪有高人啊要咁啊？香港有冇創科高人啊？咁啊唔知啊嚇，但係啊起碼嚟講啊，你都要成為嗰個領域啲人一諗就即刻諗起你，咁咪 OK 咯啊！咁所以啊，本尊三密加持，與行者三業互入是即身成佛。就係精神佛嘅核心啊，所以呢個係核心。身密就係以結印證本尊嘅威儀。嗱，記住有威儀係同秘密有關嘅，有秘密有威儀，冇秘密嘅話咧都係凡夫啊。威儀同埋你排場啊，嗰種嘅排到好大嘅排場，有你知有好多大師嚟到啦嚇，包括咗行禪師啦嚇。咁啊上到去紅館啊，成日嗰陣時別有呢個啟德嘅體育館啊嚇。咁佢哋喺台上面嗰啲咁嘅佈局啊，嗰啲行出嚟真係好有所謂嘅叫咩啊？好大排場啊！用個排場嚟鎮壓大家嚇。咁好多所謂嘅好大嘅團隊咧，仲有個好大嘅即係宗教場啊，好大嘅一種所謂好多人同一個制服啊。於是啊，同一種嘅叫做乜嘢啊？喺台上邊啊嚇，一種嘅行為藝術震懾大家。咁呢個咪等於威儀咧？其實呢個唔係威儀。威儀係講我哋到底有冇境界秘密啊？我哋人生每一個都係有秘密，每一個都已經係認識源頭，亦都可以喺一種所謂法會莊嚴有呢種嘅示範。但係咧重點其實唔喺呢個所謂排場有幾大啊，擺幾多金碧輝煌啊。所以我哋嘅理念啊，今次我哋嘅佛教學會咧，仍然都有幾尊佛像咧，因為師父送㗎啦。第二代咧，我已經鼓勵大家咧，淨係有金剛界曼陀羅、胎陽界曼陀羅同埋一個五輪塔就夠嘅啦，其他所有都係多嘅。我哋要去佛像嘅一個所謂修行嘅話，咁啊，大家各自修本尊法嘅話，有自己嘅本尊嘅畫像冇問題。但係佛寺裏邊，即係佛教嘅一種所謂團隊裏邊啊，唔需要擺好多佛像喺度。呢個咧就係第二代。第一代咧，因為師父嘅緣分，我哋一定會仍然將啲佛像陳列出嚟，即係大如來啊，同埋一兩個本尊。咁啊，所以呢個咧，因為點解我哋自然有另一種莊嚴啊？你話福有詩書氣自華，唔需要你嘅衣着點啊，係嘛？咁所以咧，呢個咧，用我哋嘅行為啊，用我哋每一個人嘅端正心存正氣咧，行出嚟咧，有一種嘅氛圍嘅，用我哋嘅呢種嘅氛圍嚟創造我哋嘅威嚴就唔係用嗰啲咁嘅金碧輝煌嘅排場。嗰啲騙人，嗰啲騙子要呃錢嘅時候，就會搞到個場咧金碧輝煌所以我哋越似一個課室，越似一個講堂越好。即係未來我哋新嘅道場咧似一個課室多過似一個寺廟咁能行佛行語密以本尊真言作自讚。記住所有嘅真言都係讚美嚟啫，讚美一念讚美呢一個一念嘅願力
所有真言咧都係讚緊我哋嘅本尊嘅。咁所以咧嚇，你嘅美貌如蓮啊，人帶香係嘛？彩蝶迷花花更香，舞啊影啊雙雙飄蓬在取香。大家冇聽過咩？南海13郎係嘛？呢個係讚美啊嘛，係嘛？所有真言都係讚美嚟㗎嚇。咁啊，所以啊，吉祥天梗係讚美啦，係咪？美貌如蓮啊，人帶香啦，吉祥天啊。咁啊，你唔會讚美呢個愛演明王你嘅美貌如蓮人帶香㗎，係嘛？咁所以啊，係咪另一種讚美方法啊？咁所以各自用各自嘅方法讚美自己嘅本尊啊！自讚，記住讚係讚一念，令到我變成我哋一念啊！念佛是佛啊，一念光明，我就係回歸光明嘅中心啊！咁啊，心物咧就係以本尊印心啊，住三摩地啊，記住喺呢個境界啊，安住喺境界裏邊。安住本尊嘅心法裏邊啊，契入實相啊，實相即係真相啦嚇，默契呢個真相。咁真相就係如果我所有處境都有妙藥嘅話咧，喂，我要默契佢先得㗎，唔會過唔到關咧，係嘛？唔會而家處境過唔到關啊，所以入自覺勝趣，所以入我哋入六趣，地獄、畜生、餓鬼、阿修羅。今天咧入勝趣，甚至呢個咧係自覺，砰爆炸。啊！自覺啊，記住啊，又唔係100年生啊！呢個自心啊、自覺啊，係回歸源頭咁解嘅。呢個自心證菩提，呢個自心啊，就係證明我哋嘅中心啊。所以自心嘅覺醒啊，認識個源頭啊，覺醒源頭啊，所以正正就脫離咗我哋嘅呢個用100年人生呢個立場嚟做呢個我嚇。咁啊，所以咧象徵咗配合咗心印啊、壓印咁啊，所以呢個咧就轉白色為大圓鏡智啊。所以啊，契入咗呢個實相啊，入自覺勝趣，呢個稱之為我入佛，佛入我，無礙嘅融合，彰顯咗真言中不假外求，即身成佛嘅特色。三字真言作為密言呢，就象徵咗配合咗心印、壓印等，轉白色為大圓鏡智。所以呢個行為藝術嚟㗎嚇，平等性智、妙觀察智、成所作智，統合成為法界體性智啊。最後人生100年人生要成就一個圓滿嘅故事，所以叫做法界體性智啊。顯德成佛，顯德嘅話100年人生入邊咧，要顯示俾人睇嘅，你真係得到成佛嘅，所以顯示一個偉大嘅光明嘅人生啊。咁啊，中因肯定法界體性，東因通過三密修持啊，速證初地至妙覺，累積無量福德。所以呢個一步步每一天還是要過㗎，每一天還是要過㗎嚇。咁所以呢個叫做後德智觀同埋正體智觀，正體智觀咧叫做中因，後德智觀咧就叫做東因啊，有分別啊。咁啊，今日咧到此為止，有冇想問想知嘅？今日咧就大家嚟去行花市啦，去拍拖嘅拍拖啊，見家庭聚會啊。咁我哋咧就到此為止，下個星期日就係初六，我哋繼續有堂㗎。咁啊，初六嘅時間咧，我哋再同大家拜個年啊。咁啊，今日咧就大家我哋去各自去準備好迎接新嘅一年。新一年叫做丙午年啦，丙午年咧基本上咧，人人都會講赤馬紅羊，好似天下要冧落嚟咁。冇事啊，赤馬紅羊對大家一定係一個加持啊！因為點解啊？我哋收大如來嘅，大如來我哋點會怕呢個點會怕呢個光明丙火嘅咧？係嘛？所以大家放心好啦，其實都唔好乜大不了。呢個係江湖術士咧，要嚇人啊、呃下錢嘅古代啊，咁所以 no big deal。呢個世界唔會冧啊，呢個世界仍然安好的喺一種平衡裏邊啊。咁啊，呢個咧就係今日所講，多謝大家，下面到。